今日去邊啊？去澳門。去澳門食嘢啊！主要係帶呢個阿 Lee 過境。阿 Lee 食飯啦，帶你去遊澳門啊！嚟過澳門未啊？未啊！第一次。而家先去。OK。咁依家就一出關就搭巴士啦，搭shuttle bus去官也街先。咩咧？咩啊？食咩咧？食水蟹粥嗰啲咯，又或者有間叫紅記陣，你哋比較下啦。食咩㗎？呢個銀河 Galaxy。阿媽望住度。咁呢個姐姐係第一次嚟到。咁我哋陣間去官也街食個 lunch，依家係2點鐘度咯。頭先12點鐘香港揸車過嚟，2個鐘頭左右。嗱，咁我哋經過呢個輕軌，行過對面就係官也街咯。咁啊，去官也街食呢個水腳粥啊、咩鯪魚球啊嗰扎嘢咯。鏡湖醫院。頭先試完呢間梳打冰室，全人買咗啲嘢入去，係都唔俾我哋喺度食。咁啊，溝食咗幾嚿咯。隔離有間老字號咩港興隆賣蝦醬啊、蝦膏啊嗰隻。咁啊，行完呢度就行過去 Nike 對面就有架26A 巴士就入呢個路環。我家姐人年年幫忙都要撲嚟呢度買啊！入去睇下啦。咁啊，呢度官也街 Nike 對面 Nike 啦，咁再隔離有間世記咖啡係好出名嘅，因為喺小紅書裏面好出名啦。咁啊，嚟親呢度都好鬼多人排隊嘅，主要係食佢嗰個咩花生醬一嚿咩西多士啊，啲咖啡啊，其他啲飯都 OK 嘅，好食嘅。咁啊，以前喺澳門做嘢就喺半島嗰邊都有間分店，咁依家係總店啦，以我所知氹仔係。咁啊，算唔係好多人嘅啦，今日即係都係排5至10分鐘。去到官也街隔離有個新嘅街市，我都第一次入嚟。呢度係室內，喺個 Nike 對面，咁有幾層嘅。咁街市上咗嚟2樓就最高嗰層就唔係街市啦，咁啊有啲天台位啦，有個咖啡 coffee shop 之類嘅物體啦。第一次嚟我都係，啱啱裝修完應該係，咁啊行埋入去間咖啡店嗰度睇下。依家4點鐘咯，飲一杯嘢就搭巴士入去路環黑沙灘嗰度咯。得咖啡，食自己，飲杯咯，係咯。我哋唞下，搭咗架26A 半粒鐘啦，喺仔入到嚟呢個黑沙海灘，即係以前舊威斯汀酒店。咁呢度有間叫法蘭道葡國菜之類嘅嘢，喺個海灘嘅，應該係10幾年前嚟過嘅。跟住上面又有個像喎，呢度我都未嚟過嘅，其實。可以放大喺跟住又有個艇。哦，嗰個觀音像咯，就係。係咩？係啊。有觀音像。呢度好得意啊！唔係嗰個觀音像。又有個廟㗎。即係嗰個你講緊嗰個係另一個嚟。係啊，你睇嗰度又有個艇㗎，好得意。咁啊，攞車行過嚟，原來嗰間法蘭道餐廳就係正喺個巴士總站行過1分鐘啦。咁啊，陣間就去食嘢啦。呢度就有黑沙海灘。
咁啊記錯咗，其實係10年前去嗰間餐廳就係另一間嚟嘅。遠距離白色嗰個點就係舊威斯汀酒店啦。嗰陣時喺度隔離過嘅，幾年前喺度做嘢嗰陣時喺度隔離。唔算好大嘅喎，黑沙啊，不過都唔黑啊！依家啲沙。嗰陣時就睇到啲後門啊、汕尾咧，嗰條冇咁邋遢。你同汕尾比？呢個唔係邋遢，佢嘅本身叫黑沙，嗰啲沙係黑色嘅。你以為污糟？即係以前係成個黑晒添嘅，即係黑嗰啲唔係污糟嗰啲黑啊，係啲沙本身係黑啊。咁樣可能都污糟咗啦嚇，但係唔係你想象中嗰啲。佢嗰啲唔知係咪嗰啲沙同泥啊？咁我哋今晚試下呢間黑沙海灘隔離嘅法蘭道餐廳。咁頭先我哋攞咗位㗎啦，環境都唔錯嘅呢個。咁啊葡國菜啦，主要係。咁啊呢度出面有可以10幾張台啦，咁啊呢度可以行入去。環境都係啲懷舊 feel 啦。咁啊，今日行緊冇乜人啊。側邊呢啲位咧，頭先有啲鬼佬喺度 happy hour 嘅，即係飲下啤酒啊嗰啲。咁應該都好舊㗎啦，好耐嘅。咁右邊呢邊係大廳咯，咁啊裏面影相都幾靚。我哋嗌啲豬啊、炒飯啊，嗰個咩啊？鵪鶉，同埋呢個頭先嗌咗個咩啊？死啦，唔記得添。唔係咁，我整嗰個蝦蜆肉蝦，O 唔 OK 啊？呢度？我問下先，O 唔 OK 啊？或者係俾汁啊？O 唔 OK 啊？呢度？個菜 OK，hello。咁就係點？好唔好食啊？媽呢度？你可以點第二樣竟然好唔好食啊？津華沙地嘅沙律，係咩？可能你會中意。好唔好食啊？係啊，咁俾你你整咩啊？我以為沙律醬嚟㗎，但原來係華沙地沙律醬。咁啲嚇，咁咪可以整啲菜落去好味咯。冇反應啊！刀啲味。嗰日啊，琴日嗰個咪俾咗張薯條，張薯條。OK， 尾站頭先食完飯，搭翻出嚟轉呢個 shuttle 啦，喺個巴黎人。臨尾巴黎人影下相就搭呢個巴士翻去港珠澳嗰度，再揸車走啦。